對方呢家男朋友叫咩名？ OK， 3、2、1，冇咯，冇咯。各位觀眾加油啊！大家，係下一條對方嘅 body count。 NG 班房， NG 班房陪你亂講。 Good morning class， Good morning sir，可唔可以下次講 Good afternoon 啊？你中意嘅啫。兩位同學係今日突擊測驗，又有請攞紙筆出嚟。睇下我媽咪有冇準備俾我先。今日個題目就係考下你哋兩個個友誼，甚至乎友誼有幾脆弱，你哋有幾了解對方。唔好了解喎，認真。默契測驗嚟㗎。其實唔係默契，係了解測驗。了解阿 Sir，阿 Sir，哦我開唔到支筆啊！我幫你開。哇，好勁啊，Sir！好，第一條，對方中意咩顏色？似非正似畫面。Shit，我諗住簡單嘅喎。我點知啊？我求其寫啦，唉。嚇，越嚟越難㗎。係啊。哦，好，開估，3、2、1。嗱，做乜啱唔啱嘢啊？啊你你講得啱唔啱啊？啱唔啱啊？唔啱。唔啱啊！你都打交啦！好，Jenny，你嘅答案係咩咧？即係我中意啊，我中意粉紅色。好似扮晒有少女心。唔係有嗰個故仔，以前我係好唔中意粉紅色嘅，但係真係我自從到某個歲數，我開始中意粉紅色。哦，都幾 Q 啊，其實。但係點解你會覺得我中意紅色咧？亂估啊咋？我會覺得你中意啲比較熱情似火嘅顏色。因為我好活潑。係冇錯，哦但係唔係咯？我中意嘅係黃色，我知我自己中意。哇！你兩個真係好 fail，第一條就咁。我比賽嗰一日着嘅係黃色嗰個。係啊係啊，嗰個我有諗過黃色，你知唔知點解？點解係因為你張床嗰個床冚係黃色，哦係，亦都係因為嗰個係。咦？但係你知道我張床咩顏色？但我冇諗住你真係因為比賽嗰條裙咯。哦，唔係比賽完之後先中意黃色。哦係㗎。係啊，之前我會揀係紫色啊、粉紅色啊，係咯。 OK，fail 咗添。好，下一題。對方最中意食啲乜嘢？我知。好，好， 3、次條答案。 2、1。哦，嗱，呢個係 bubble tea，香港應該冇人講 bubble tea，即係珍珠奶茶啦，其實就唔係，我覺得珍珠奶茶係啱嘅，係因為我基本上隔一日就會飲一杯。冇錯，但係我幾驚你話但係珍珠奶茶唔係嘢食啊。我想講呢個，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啦，俾分你俾分。 OK，我又係將自己答案寫咗喺度。不過嗱，你係啱嘅，因為我經常食呢個炸地瓜條嘅。佢嗰個粉好好食，係啊，次次嚟我都係食呢個係啊咯。有冇過先跟住次次嚟都係俾過咯。過 yes。好，下一條哇，幾驚我一題都答唔啱啊！對方最討厭食乜嘢？嚇，其實我哋唔熟啦。 10、9、8、7、6、5、4、唔係，我要改答案。嚇，有得講答案嘅咩？ 3、2、1，做乜？啱嘅，佢呢個我係唔中意飲全糖嘅手搖嘅奶茶，係啦。因為佢每次同我講，我唔飲啲甜嘢啊。哇，好啦，咁你唔好飲珍珠奶茶啦，你去飲水得啦。我係嗰啲易肥嘅體質，唔似係你咁樣每日一杯都唔會肥。唔係，但係我本身食苦瓜，因為我覺得苦瓜好多人都唔中意嘅。哦但係你中唔中意食苦瓜？我唔討厭咯。哦，咁 OK，咁我係啱，你俾唔俾我過先？過係啊，你絕對係唔飲啊！如果買100%我係唔俾你飲嘅。係咯，但係豆腐絕對係錯嘅咯。點解唔中意食豆腐啊？你唔中意食豆腐啊？等陣先，我哋係老少咸宜節目嚟嘅，小心講嘢。我想講你唔中意俾人食豆腐啫，OK，但係我真，哇因為我真係唔知你唔中意食啲咩啊。係嘅，冇乜嘢。我唔係好中意食肉咯。如果有得揀肉或者蔬菜嘅話，我中意食蔬菜多過肉。但係有冇咩某一類型嘅肉係唔食先？冇㗎，即係唔揀飲擇食啦你。都唔揀，唔食苦瓜咯，計唔計？我就將自己答案佢真係將自己唔中意嘅嘢寫晒入去。因為我覺得係大眾嘅，嗯邊個唔中意食苦瓜？
嚇，你哋都唔中意啦？有啲人而家隨住年紀係中意食苦瓜㗎。係好好嘅咩？係啊，好有益㗎，即係好似阿 Sir 啊。我自細都中意食嘅。 OK。好，下一條。既然頭先大家都答到咁啦，我為免你哋嘅友誼小船繼續翻，俾條簡單嘅大家。好，喂，送分題，對方廢水係會飲咩？好，開估。 OK。啱啱真奶。係珍珠奶茶，唔係有其他嘢嗰啲。 OK，咁我要講啦。嗯我每一間珍珠奶茶都有我特定中意嘅嘢飲嘅，我都係，即係我去每一間就係會 order 嗰個啫。係係係但係係珍珠奶茶係可以俾你過嘅。 OK 通常我中意飲奶茶多嘅。咁 OK，但係你中意飲果茶，係就算我每一間都淨係嗌果茶嘅啫，幾乎。會咁知道㗎Sis， ？OK，shut 多 up。咗。下一條。對方而家最喜歡嘅偶像。我覺得我好易俾人估得，但係我唔知佢哦，你有偶像嘅咩？有。阿 Sir 都知啦。信心滿滿啊！交佢。 3、2、1，你自己。你話你係咪啊？你會唔會俾我過啊？呢題啱唔啱啊？點解唔係林家謙？點解唔係林家謙？點解係林？咁唔知因為我喎真係好中意林家謙咯。哦係咩？信心滿滿啊！咁我唱首歌俾你聽啊嘛，嗰個處女座嘅歌，嗯，唔記得咗。你知道處女座已經好好啦。唔係，我都中意不過你寫呢個我啊， appreciate 嘅，係係我覺得林家謙之後就係我自己。嘅。咁我冇理由唔中意自己係咪先？係啊，所以我寫呢個係穩贏嘅喎。係啊，咁係過唔過啊？有冇半分啊？at least 有有。可以好。嗱，我啊真係唔知嘅，咩惡巴啊？即係唔知咩惡巴啊我係咁樣咯。冇偶像嘅。唔怪之我完全冇辦法去係啊，聯想到任何一個，但係我覺得你會偏向中意惡巴型。唔係咯，我完全唔追星啦。但係係你問我最中意係邊個？陳奕迅咯。哦，係明白明白，咁但係我又唔係追星，明白但係我中意欣賞係欣佢。賞，嗯係我中意佢啲歌咯。對方呢家男朋友叫咩名？ OK， 3、2、1，冇咯，冇咯，冇咯。各位觀眾加油啊！大家。喂，係下一條，對方嘅 body count。唔知喎，我真係唔知喎，好啦，所以我哋玩咗咁耐遊戲咧，咁我哋係咪唔真朋熟咯就係友先？唔熟。我哋唔係係嘅，認真，我覺得係我哋自從拍片之後先熟咗嘅。係。其但係實我哋一開始就同事嚟嘅啫嘛，講真係咪先？唔係，但係佢係我姐姐嚟㗎。哦，妹妹。好啦，since 我哋今日嘅 topic 係講女仔啦，係咁其實你女仔朋友多唔多嘅咧？認真唔多，但係我好熟嘅朋友都係女仔，但係普遍嚟講男仔朋友多啲嘅，你會唔會係有幾多個咧？大概即係女仔嘅好朋友啊，係哇，三至五個吧， OK，因為咧我係好季節性嘅，我同佢哋熟。即係譬如我而家喺新加坡啦，咁我絕大部分嘅好朋友咧都唔係喺新加坡裏面嘅，係即係認識得耐嗰啲。係咁所以我翻去嘅時候咪會同佢哋好熟咯。即係我翻嚟咁，我咪自己一個， OK，就係咁咯。係啱嘅。但係其實我自己冇我定義中嘅，即係好好朋友啊，單獨就係嗰個閨蜜啊，一齊咁樣，我冇呢啲人嘅。 OK，即係佢哋都係 equally 喺我心目中好重要，冇一個人喺咁多個人裡面係特別好。即係全部都係 number one 啦。我其實係好少女仔朋友嘅，哦係，但係我最熟嘅朋友都係女仔。啊，咁你問我幾多個？你話真係超級熟嘅，可能得1至2個。係啊，其實咁樣計落，即係真係得1至2個係會每一次見面就會乜都傾。嗱，之前可能係啦，之前可能會傾多啲偈，但係因為我喺新加坡嘛，係啊但係佢係喺美國嘅，哦所以好難。基本上係，亦都係因為我懶惰嘅，我會話，我覺得除咗懶惰之外咧，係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生活啊。即係好似我嗰個好朋友咧，佢係台灣嘅，咁佢係一位醫生啦。咁你知醫生有幾忙？係咁佢一路咁樣要翻工，又有自己生意嘅時候，咁我冇理由咩都揾佢講噶嘛冇錯。但係我即係前一排我去台灣嘅時候揾佢，咁我就會哇一日就傾到雞啄唔斷咁樣冇錯咯。啦，冇錯啦，因為我同我個 best friend 都係咁嘅，因為
佢又係讀緊書，我又讀緊書喎。係啊，有幾可大家嘅假期一樣嘅咧？係唔撞唔到，真係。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同佢傾偈？可能一年都淨係傾一兩次。係啊。但係一見到面係 crazy 啦。你就算冇見幾耐都好，你見翻面嘅嗰種親密度咧，係取代唔到其他人嘅。冇錯。I miss you。真係好掛住，真係掛住嘅。好啦，會，即係我有時即係你知而家都係喺social media 上面會見到對方嘅動態啦，即係佢有任何嘢你都會為佢感到開心啊或者難過咁樣，但係就唔會話特登要打電話同佢，我自己唔會特登打電話同佢傾咁樣咯。除非我有啲特別事，我就打電話同佢講，問下佢應該點樣做。可以開解你啦，或者可以聽你心事嘅人咁樣嘅，即係乜嘢都講得嘅。你呢個女仔 friend 啦，係同你幾耐啊？呢個友誼幾耐啊？6-7年。係啊，香港識佢，我未去新加坡嘅時候就識佢噶啦。死啦！我驚我唔記得咗個年份。其實我覺得唔重要嘅。唔係，但係佢會嬲嘛？係咩？唔會嘅，一定會。嗱，應該有6-7年啦，因為我都嚟咗咁耐咯。我嗰個 friend 就同佢識咗14年啦，已經好多年，所以我哋一直都係以呢個模式相處㗎。但係即係佢一直都係台灣。係啦，因為我哋係台灣識嘅。係啦，咁嗰陣時同班同學，咁到而家各自有自己生活，但係都係好熟咯。好 Q 啊！我哋啦都唔係話好 typical 嗰種女仔係會有身邊有好多女仔 friend 咁樣，但係會有女仔 friend，但係未必係話非常熟到我同你講晒我所有嘢咁樣咯。冇錯，但係講真，我覺得你真心熟或者真心 friend 唔需要多咯。係啊，係咪啊？我以前咧曾經有一刻咧，我係有羨慕過人哋嘅。因為好多 friend 個個都識咁樣。即係可能甚至係我嚟到新加坡啦，可能即係我呢邊識嘅人又唔多啦，咁嚟嚟去去得一兩個。之後我見到啲人喺 Instagram 上面可能出去玩嘅時候 po 啲相咧，哇成班人㗎喺側邊咁樣。但係我漸漸發現其實真係朋友唔係重量要重質咯。係咯，係啊。咁所以有時我就會慢慢平衡翻自己。唔係，我每次見到我嘅 friend，我都係好享受我哋嘅 quality time 嘅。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人多都係熱鬧下啫。咁我翻到去澳門又好，邊度都好，咁我多人熱鬧嘅，咁我就會平衡翻自己咯。所以啲人話，隨住年紀越嚟越大，你嘅朋友越嚟越少咯。但係唔係一件壞事啊。做篩選朋友係更加唔熟，或者係更加嗰啲叫咩啊 bonded 啊，係即係比較親密咯，就係。咁你有冇試過同朋友反面？梗係有啦，尤其是係女仔多咯，因為我之前真係反面係點啊？即係話我哋絕交啦咁樣。係真係㗎？呢句應該真係冇講嘅。咁但係我喺香港嘅時候就係中學啦，咁我一開始就係同女仔玩嘅啫。咁但係發生咗啲事，最後佢哋就唔同我玩啦。你問我依家發生咩事？我係唔記得嘅，應該佢都係嗰啲無聊嘢啦，或者係你知啊，女仔都係咁噶啦。跟住後邊我就發現，唔係即係無聊嘢，為咗無聊嘅嘢嚟鬧交，有時候都係好，即係唔似男仔好似咁兄弟，跟住就算鬧交之後好快好翻啦，和好翻冇事咁樣。係女仔係比較難嘅，我覺得女仔比較感性少少咯。我覺得女仔就係好似譬如拍拖咁樣，即係你唔敢講出你真實嘅想法。係，我覺得係唔敢溝通。係，覺得我咁樣講，啲人會點樣睇我啊？我會唔會咁樣之後覺得自己好難搞？我覺得會嘅。所以我自己之前即係我中學嘅時候都曾經有段時間呢係唔想同女仔熟，係因為我覺得好麻煩。OK，即係甚至係我會覺得點解可以咁多，即係咁多小心思到呢？我唔識得估你哋諗咩。咁但係去咗同男仔熟嘅時候呢，就會有一少少問題咯。即係可能係啦，你應該 get 到我嘅意思。係啦。咁但係我當時就覺得好唔開心嘅，因為哇我真係唔係咁嘅意思嘅喎。咁當然後尾睇翻我都覺得咁可能女仔佢睇到嘅嘢同我嘅角度唔一樣。當一刻嘅我就覺得點解你咁睇我啊？我唔係要收兵咁樣，就係咁。係咯，但係講真，我因為嗰件事之後，我就啲朋友大部分我諗90%、95%都係男仔啦。
後邊我係發現咧，我好羨慕其他人，淨係有好多女仔 friend 咯。我發現點解我身邊大家都係男仔 friend，係好開心㗎，係大家都係好兄弟啊，好好嘅朋友啦。但係好多人都因為話，其實佢哋想同你做好兄弟，最終目的都係想追你嘅啫。唔係，我都覺得唔係，我自己都覺得唔係嘅，即係絕對唔係嘅。咁阿 Sir 你點樣？笑而不語，你哋繼續。呢個下次可以係啊，我覺得下次可以傾下純友誼。其實準備咗啦呢啲題目。哇！唔知係嗰個純定係呢個純咧？哦，但係我真係覺得係有純友誼，絕對有啊！係，如果唔係我冇朋友啦。我都覺得係，如果唔係我都冇朋友啊。講翻就係，我真係會幾羨慕人哋有好多女仔，一樣係，但係到依家都係男仔 friend 多好多。我有個 friend 咧講咗一句説話，我覺得好認同嘅。其實所有人可以做朋友，都係因為佢哋會互相中意大家。即係你有嘅特質係我欣賞嘅，我有嘅特質係你欣賞，大家先可以做到朋友。無論佢以後男女會唔會升華到去第二啲嘅感情，但係都係始終互相有一個吸引力。無論男女又好，女男都好啦，我覺得先會做到朋友。即係一個磁場啊，係男仔又好，女仔又好，只要我啱啊，即係建立到呢段友誼咁咪 OK 咯。咁做咩要揀佢話呢個男唔得啊，嗰個女嘅OK 女嘅就得，但係其實可能佢嘅性格根本係我唔中，即係唔係我 OK 嘅喎。咁我無謂因為我選擇一個女仔而錯失咗一個同一個好好適合做朋友嘅人做，即係男仔做朋友咯。其實呢個世界係唔係男仔女啦？如果你限制住自己，淨係要交啲女仔嘅朋友嘅話，咁其實你少咗一半 friend 㗎喎。冇錯。但係依家我都係嘗試學習緊點樣同更加多女仔去溝通。我發現溝通個方法同男仔玩係唔一樣。係。因為女仔係比較注重啲小細節啊，所以你同佢溝通或者係佢在意嘅嘢係唔一樣嘅。係啊，相比起男仔。講真，我近排除咗識咗你之後啦，有另外一個女仔 friend，我覺得係比較直接嘅講嘢。係。即係我話一係一，二係二，唔需要話啊在意佢咁我咁樣講，佢會唔會唔開心咧？佢咁樣我會唔會需要再解釋咧？我覺得相處得好舒服。即係就算我可能講錯嘢，或者我真係講咗啲你哋唔中意聽嘅嘢，你哋會直接同我講，呢個係好事嚟嘅。我覺得係令到我會更加舒服咁樣同你哋相處咯。所以我識女仔 friend， 我通常都係會識啲比較直接嘅，因為我哋比較算係直啲嘅女仔啦。有冇啲同你話完全相反嘅？即係好嗲之後，哎呀，我都好嗲嘅喎。OK，下一個啦。係啊，即係意思係你呢啲女仔都接受到咯。咁都幾嗲你都 OK 嘅，我覺得 OK 啊，我自己真係都幾嗲噶。即係你會遇到啲女仔，你會嗲佢嘅。係啊，不過唔係你諗嗰種。我明。你俾個 disgusted face 俾我睇咯，唔係嗰種，係真係嗰啲啊。即係 sweet 啦，唔可以話嗲。係。咁有冇遇過啲係拜金女？即係可能佢會覺得融入唔到我圈子啊，即係我係高你一等嗰種。咁我未有呢個水平去認識咁有錢嘅人，咁上面嘅人咯。但係基本上大家都係有禮貌嘅，都好難係咁樣，除非你真係好悶。咁你呢？你有冇遇到呢？可能咧，對方或者有咁諗過，但係我哋最終唔會係佢睇我尾，而係我哋會漸行漸遠。係啊，即係唔會女仔好少將啲嘢攞上明面嚟講嘅。冇錯，但係就真係可能好耐冇再聯絡啦，就知道大家都唔係朋友啦。當然啦。咁人哋八卦你啲嘢咧，之後攞呢啲八卦去做其他人嘅談資。OK， 嗱，首先我會話所有人都係八卦噶，我自己都八卦噶，大佬怪同我講古仔，我食花生唔開心咩？係啊，其實講真好八卦噶。我哋做呢個節目都係要食花生嘅。其實係咯，我唔知點解，好似通常將八卦呢個詞語放咗喺女仔身上，但係我覺得其實男仔係好貶義，但係我覺得你八卦係正常噶咯，同埋男仔都係八卦噶，即係當然有啲人係完全唔理啦，咁但係女仔都有啲完全唔理嘅。我覺得要睇程度，即係你睇下八卦到嗰個方向係，喂，你究竟有冇必要知道咁細節先？如果佢係捉住你唔放，即係佢聽唔到呢個答案咧，佢就哇唔放你手咁樣嘅話，我就覺得過分咗啲。咁當然啦，咁
再加上你要睇佢聽完嘅八卦，跟住佢係攞嚟用做咩咯？你如果係有啲唔好嘅用途嘅，咁就唔好啦。八卦有個原則就係我絕對唔會加鹽加醋。哦，係呢個要嘅，一定要嘅。即係我聽完翻嚟之後，我會先問呢樣嘢你俾唔俾得人哋知？如果你唔俾得人哋知，咁我就會幫你保守秘密。二就係就算講俾人哋知，你 OK 啦，即係呢樣嘢可能好 general 嘅，哇！你講俾人知都冇所謂嘅，我唔會喺度加鹽加醋。一定唔可以加鹽加醋，如果係到時尷尬嘅係自己。冇錯，即係我試過嘅係以前咧，有啲八卦嘅嘢咧。係喺啲女仔度出嚟之後咧，係有個男仔翻嚟講俾我聽，完全係唔同版本嚟㗎。咁依個以訛傳訛傳到唔同版本都係正常嘅。我覺得呢啲嘢日常生活好多。但係死貓呢啲食慣，所以就算啦，就咁樣睇開啲嘢得啦。咁雙面人咧，對住 A 做一套，B 做一套。冇錯。有冇遇過咧？好耐之前，即係可能讀緊書嘅時候。即係我自己都做過呢啲嘢咯，唔同嘅人就講唔同嘅嘢，係做過嘅，所以我先好討厭嗰陣時嘅自己。原來嗰陣時做咗好多嘢 hurt 到人，好難嘅，但係難嘅，即係你絕對做到嗰個100% 係難嘅。係，我都係用翻嗰套理論啦，就係你要同嗰個人相處過，即使我聽到你啲八卦，聽到你所謂唔好嘅嘢，冇錯，我係唔會理㗎。冇錯啦，即係你聽完八卦，你聽完一邊，你一定要聽另一邊。如果唔係，我覺得。你會偏頗咯，會對地方好唔公平咯。咁你當然你兩方嘅故事都唔一樣啦。係啊，即係每個人睇嘅角度唔同。就算我真係淨係聽過一邊，譬如假設有人同我講Tiffany 壞話，我聽完之後，但係我同你相處嘅時候，我會將呢啲嘢抌晒佢咯。冇錯啦，重點係我同你相處嘛。就算你對其他人點樣又點啫？關咩事？你對我好咪得咯，係咪先？係啊，我會咁樣諗咯。我覺得女仔同女仔相處唔一定會一係反晒面啦。最後一集呢個係冇可能嘅。我覺得其實我哋喺拍呢一個 podcast 之前呢，就已經磨合過，或者係已經係知道大家嘅性格大概係點，係 OK 之後呢，先繼續有呢個節目喺度。所以我希望唔止有8集啦，可能有16集啦，係80。甚少16集，諗少咗啦，係嘛？係啊，一定會有更加多嘅。咁但係我哋差唔多 run out of 呢個 topic 去講啦。如果想我哋繼續討論啲咩都好咧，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哋聽。如果仲未訂閱嘅話，訂閱同埋開埋個鐘仔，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呢個 video。咁 NG 班房下堂再講，拜拜。可以啊，咁換一個冷氣咯。我哋閂呢部，開呢部咯。好似好慘咁啊！個冷氣機，唔係個冷氣機，個相機 ，too hot to handle 啊！我哋係咯。You want to nail？Nail。Chip。各位金主爸爸媽媽，快啲落廣告啦！如果唔係，我就要用呢門手藝去賺錢噶啦。